場篇。哇，正啊！馬爾代夫全新機場終於 fully operate 啦。喂，咁同以前嘅舊機場有啲咩分別先？有冷氣啊！咁就梗係唔止啦，因為咧佢而家分咗4個唔同機嘅，每一個機咧都有佢自己嘅獨特功能。我哋要做全香港甚至全球第一個幫你拆解晒成個馬爾代夫全新機場。喂，咁機溫有啲咩特別先？機溫嘅話咧，就係你哋最依依不捨嗰一日啦，因為呢邊係 international departure 嘅地方，基本上就係翻屋企嗰一日啦。我翻屋企啦，開心啲嘅，有少少提示啦。所有嘅航班咧都係提前3個鐘先可以入去嘅。冇錯冇錯。咁如果早咗出嚟，咁點算咧 ，Andy？好嗱，見唔見得後邊有一個 Costa Cafe？ 係啊，你嗰度可以買杯咖啡唞下啦。但係佢嘅設計真係非常之差，因為極級少位，座位有限，所以你見到幾多人都會坐晒喺側邊咁樣㗎。哇！呢啲窗邊位先係貴位嚟㗎。冇錯，如果你揾唔到位咁點算啊，Charlene？咁其實咧，我哋係可以去翻 T2 嗰邊。雖然 T2 嗰度咧就已經冇晒飛機起過，但係嗰邊嘅餐廳其實佢全部都開嘅，咁所以一樣係有位可以坐。溫馨提示下大家，嗰邊有位，但係冇冷氣。但係其實仲有個地方有冷氣嘅，就係佢哋嘅白色大廈坐快艇，我哋嘅碼頭咧，其實嗰邊嘅餐廳依然 operate 嘅，係有輕量嘅冷氣嘅。OK， Gate 1就係咁多咯喎，我哋一齊去 Gate 2。喂，咁 Gate 2係做啲咩嘅 Charlene？ 咁其實 Gate 2嘅話咧，就係呢個 Seaplane Arrival 嘅地方，基本上亦都係你哋最後一日依依不捨嘅時候，會係響 Seaplane 嗰度落翻嚟啦，跟住就會有車送翻嚟過嚟呢邊。從巴士落咗嚟之後，揾翻嗰個職員幫你揾翻件行李，跟住你就可以去機溫嗰度準備走噶啦。錯啦，你見到我哋而家身後周圍都係俾呢個行李同埋人流去包圍啊！好多人嘅心情都係依依不捨啊，因為要離開啦。如果你落咗水上飛機咧，嚟翻呢一邊嘅話咧，就呢度攞翻你嘅行李，之後你就 departure 去翻 Gate 1。冇錯啦，然後就去翻 Gate 1就搞掂啦。Anyway， 呢個就係 Gate 2啦，我哋一齊去埋 Gate 3。喂，轉眼間嚟到 Gate 3啦，咁 Gate 3係咩嚟㗎 Andy？ 咁我講啦，就係你國際航班到埗後要去接你嘅地方啦。冇錯。無論你住過渡酒店1晚，你住任何一間酒店要直入到嘅話咧，到埗後你見到佢哋嘅酒店資源就會寫住佢哋嘅酒店名，例如你住 McGilly， 你住 Bacilo， 邊間都好，見到佢個牌，你行埋佢揾佢，佢就會帶你去個住宿度住1晚㗎啦。喂，咁 Gate 2去 Gate 3嘅時候都有啲特別喎。冇錯，中間係有少少嘢嘅。如果你哋想買電話卡或者取錢，咁咧你就可以行翻去 Gate 2同 Gate 3中間嗰道門，其實入邊就有呢2個地方㗎啦。冇錯啦，咁我哋一齊去 Gate 4。喂，Gate 4係搞咩嘅先？Gate 4係一個 Seaplane departure 嘅地方，亦都係最開心嘅地方啦。最開心嘅地方有最多嘢發現啦，有啲咩發現啊？呢個位嘅話咧，就係喺你 Day 2住完1晚過渡酒店出翻嚟之後，你就會見到啲職員好似我哋咁舉住啲牌喺度等你哋㗎啦。咁其實基本上你哋揾翻對應酒店島嘅職員咧，就會帶你哋去做呢個水飛 check in。冇錯啦，咁 inside check in 嘅時候，仲有啲咩發現啊？真係大發現啊！頭先我哋冇話 coffee 嗰度冇咩位嘅，唔使擔心。你行多幾步嚟到呢個機房，入邊係大把位，最緊要咩？有冷氣啊，好舒服啊！勁冷氣添啊！真係，如果你嚟到仲有幾個鐘頭唔知去邊嘅話，想揾個地方舒服啲坐低，可以過翻嚟呢度坐。OK， 冇錯啦，係啦，咁呢個新機場拆解晒噶咯，有冇嘢補充啊？有冇補充？冇嘅話，就算有咩唔明唔緊要，打俾我哋 WhatsApp 我哋有同事即刻會回覆你㗎啦。冇錯啦，咁就係咁先咯。OK， 中意呢條片就 like、subscribe 同 share。中國同朋友們記得點讚、關注加轉發。快啲 send 呢條咁有用嘅片俾你啲 friend 啊！拜拜。拜拜。